安咁多位，咁咧好開心今日咧嚟到屯門堂呢度同大家見面，可唔可以啊？大家覺得後邊聽得清唔清楚，定係需唔需要用咪會好啲？冇所謂，隨你哋喜歡，或者咁樣俾我試下講下先啦，好嘛？如果等陣我可能講到冇聲嘅時候咧，咁就可以係用咪嘅。咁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呢個題目咧，其實同阿盧 Sir 我慣咗叫阿盧 Sir，因為佢真係我老師。咁咧就已經應該係3-4年前，早過疫情咧，我哋已經期望有一個咁樣嘅聚會㗎啦。不過係啦，有疫情啦，同埋各樣嘢之後咧，咁我哋就將呢件事擺到今日去實行。咁喺個過程裏邊咧，介紹下我自己啦。我係自己響保險理財嘅工作做咗33年，係同一個保險公司、同一個機構、同一個崗位。咁喺過程裏邊咧，我自己係服務而家大概500位嘅朋友，而我個團隊大概而家係服務緊5700幾人。咁即係話我哋喺當中見過好多個例子，咁所以想今日藉住呢個機會咧，同大家分享下呢個理財嘅概念同埋一啲少少嘅資訊。咁但係喺個過程裏邊咧，今日可能會顛覆大家少少嘅諗法，即係譬如等陣，如果邊一位你哋有個期望係今日嚟聽完之後可以攞某一個 number 咧，咁就今日有啲失望啦。咁如果你話我今日想期望聽完啲嘢之後可以即刻解決晒身邊嘅問題咧，亦都未必得，因為咧等陣會有一啲功課咧需要大家一齊去完成嘅。咁但係可能今日未必即時會完成晒，咁但係咧嚟緊嘅日子可以慢慢，可能響教會啦，或者係其他弟兄姊妹啦，甚至係你同一啲屋企人啊、身邊嘅朋友咧一齊去完成嗰啲功課都可以嘅。咁事不宜遲，咁我呢度咧有個少少嘅 QR code，咁大家咧如果早到嘅可能已經做咗，但係如果啱啱先嚟嘅，你都可以影一影低佢。咁呢個係一個簡易嘅理財準備問卷。咁呢個問卷咧裏邊有啲題目好似有啲艱辛喎，唔係幾明喎，唔緊要，你可以先而家呢個時間咧用2分鐘點一點選。咁當中咧大家會唔好意思，咁樣當中咧點選呢個問卷之後咧，我係想俾大家有個感覺係未開始呢一個講座之前，大家嘅狀態係點樣樣，俾你哋得個知字。完成咗呢一個講座之後，你哋又響乜嘢嘅狀態？有冇升到有冇升呢咗咧？我哋話，咁我哋都可以有個少少嘅預備俾大家。咁不如大家可以用2分鐘嘅時間，一啲簡易嘅問題，唔使一定話，我未做到好深入喎，咁唔緊要嘅。你可以先點選由0分到5分，咁用少少時間。褪到最尾嘅時候咧，請你影一張相俾你自己留底就得㗎啦，好嘛？我哋用2分鐘嘅時間可以先望一望。咁大家都影咗嗬，咁我就褪一褪去下一個畫面先。咁我知道咧，頭先有啲朋友咧係早入嚟嘅，所以頭先嗰個功課咧已經做咗。咁未做嘅可以繼續去做啦。咁喺當中咧，呢度有第2個 QR code 啦，同頭先嗰個係唔同嘅噃，唔同嘅。咁而家呢個 QR code 大家都可以影一影，就係等陣整個嘅筆記，整個嘅筆記。原因咧就係教會提咗我咧話可能個 projector 未必放到咁大，咁所以咧就不如我將個筆記咧做好咗，咁大家可以之後咧再反覆參考都可以。咁同埋咧呢一個嘅問卷同埋等陣下半部分嘅內容咧，我係一路都就住今日嘅內容咧不斷去修改，修改到琴晚都繼續有修改嘅，係啦。咁所以咧應該係比較 update 嘅資訊嚟嘅。好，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即刻進入去咧，我哋贏在終點線呢一次嘅講座啦。咁呢個講座裏邊點解我會諗下贏在終點線咧？不如先講個結論俾大家聽。可唔可以大家舉一舉手係如果你已經係基督徒嘅，可唔可以舉舉手？哇！全部都係，感謝主，係啦。咁我哋都係主內弟兄姊妹，所以個答案係我哋已經贏咗向終點線㗎，因為我哋有主耶穌基督嘅救恩。咁所以呢一個咧，今日嘅講座內容已經講完啦，大家可以完成咗啦，係啦，已經贏緊㗎啦，我哋啊。咁所以咧，贏在終點線咧已經係必定會發生嘅。不過問題係個過程嚇，我哋而家今日大家會見到我帶俾大家睇嘅咧，係一齊不如研究下喺呢個終點線出現之前會出現一啲過程。咁過程裏邊有啲嘢會唔會係未諗過？或者係仲可以再諗得清楚啲嘅，好嘛？我哋一齊睇下。咁個過程裏邊咧，同頭先大家做嘅簡化版咧有異曲同工，就係你會見到我俾大家嘅呢一個嘅筆記裏邊咧，0分咧係代表我完全未諗，又或者我完全未準備嘅，咁你幫自己打個0分。如果5分等陣大家見到嘅咧，就係我已經有十足準備，同埋我對呢一方面嘅題目咧有相當嘅把握，咁你就可以打5分。咁你話我真係唔知喎，咁點啊？咁打2-3分咧，亦都唔會話罰自己或者有咩嘅後果嘅。咁呢度想講俾大家聽先，好嘛？咁我哋一齊睇下咯喎。第一條問題其實同頭先簡易版嘅內容都差唔多，不過咧會問得比較深入少少。大家而家你喺邊一個狀態裏邊咧？係啦。頭先我早到嘅時候咧，有聽到有姊妹話其實咧我未退休嘅，不過今日已經嚟聽講座啦。
咁跟住阿師母咧頭先喺門口接待你哋嘅時候，長者退休講座啊咁樣。咁跟住佢話：我唔係長者，你唔嚟得啊？咁樣都嚟得喎，係咪？咁係咪退休就真係要長者先至去處理咧？我個人覺得就唔係嘅。咁所以呢度有3個唔同嘅格仔，咁大家喺個問卷度都可以睇下，就係究竟我仲有幾多年先至會退休？又或者我已經係退咗休接近10年以內，又或者咧超過10年添嘅。OK， 好啦，喺第一題嘅裏邊咧，呢個係比較事實上嘅嘢啦。咁所以如果你為自己打分咧，你可以為自己呢一刻嘅感覺打分。譬如你話我而家為自己將會退休嚇2-3年後就退休，有種興奮嘅感覺嘅，咁其實你可以打4-5分都得喎。但係如果你話我已經退咗休10年啦，越退休越悶啊，覺得咧唔係幾開心啊，咁你打低分啲都唔出奇，得唔得？咁啊冇啱與錯嘅，咁大家打個分就可以啦。好，進入開始啲硬嘢咯噃。我成日同啲朋友去設計退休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比較似咧，我哋而家喺邊度，我哋將會去邊度。好啦，舉個例子俾大家諗，我哋而家喺屯門係咪？呢個地區叫做景豐係咪？景豐。咁假設俾一個題目，大家2個啊3個一齊傾下。我個目的地要去澳門，你同隔離左右嗰個講下，有咩方法可以由景豐去澳門？問下隔離嗰個有咩方法？講下有咩咁方便係咯？等我聽下你哋講嘅咩內容先。係啦，聽下點樣去澳門啊？訪問下先。港珠澳大橋 ，OK。你哋咧？港珠澳大橋都係港珠澳大橋。好，都係港珠澳大橋 ，OK。尖沙咀又得啊！我聽到好多新嘅諗法。其實我哋屯門人咧真係幾好彩喎，係咪啊？港珠澳大橋係一個幾好嘅選擇，係咪？好啦，但係港珠澳大橋即係大家講嘅係乜嘢啊？即係坐金巴啦，或者自己揸車得唔得？得喎。仲有咧，有冇其他方法？行路上廣州以前聽過，有冇得行路過港珠澳啊？好似未得嗬，好似未有，係啊，俾人拉喎。有冇諗過出翻去中上環搭翻飛翼船係咩方法？都係一個方法，係嘛？貴喎，又唔方便啊！屯門人就咁講啦，係啊。有冇聽過其實飛翼船上邊咧有一個直升機場嘅？係啊，知唔知搭一次過去幾錢？係喎，1400蚊啦。以前我問過啦，1400蚊啦，唔知飛過15-20分鐘啊就到啦。好啦，有冇聽過咧？我就未經歷過。有冇聽過咧？可以瞓夜船搭去澳門啊？喺60-70年代、80年代都有，試過添啦，係啊，係啊，跟住瞓醒就到，係嘛？係咪未聽過啊？未聽過，係啊，有生未聽過啦。咁其實咧，想分享一個頭先呢個小練習係咩咧？就係原來我哋而家喺邊度，我哋嘅目的地喺邊度，中間諗嗰個係乜嘢？過程同方法。而過程同方法，如果我哋有好多唔同嘅限制咧，會限制咗我哋嘅諗法。譬如限制係錢啦，譬如限制係時間啦，譬如限制係你有冇港珠澳嗰個車牌先咁。因為我自己都曾經申請做嗰個港珠澳嘅車牌咧，硬係唔知點解抽極都冇我份嘅嚇，即係唔通國家都唔係幾中意我咁啊，總之就抽唔到啦嚇，我達唔到呢個方法。咁所以原來嗰個方法同你有啲限制係有關嘅，好嘛？咁所以以下落嚟即刻要大家可能做一做嘅練習咧，就係有冇喺你哋退休嘅人生計劃裏邊預備咗一個我哋叫10個 checklist。咁你話我冇10個8個得唔得啊？都冇所謂。總之大家你而家開始可以去，未必今日即刻準備晒。不過我都想訪問下，有冇啲朋友你已經係為咗自己退休嘅時候，有啲興趣，有啲目標，可能有啲係教會或者係信仰上面嘅建立，可能係一啲人際關係或者係一啲做運動方面嘅方向。有冇朋友已經有呢方面嘅諗法同設計咧？可唔可以舉手啊？可以一齊分享下。請講。我最近呢2年咧玩緊一個運動，就叫做樂象行。樂象行，好啊，未聽過，請分享下。芬蘭帶入嚟香港嘅運動。係。咁咧就係以前啲人咧夏天冇得滑雪，就揸住兩支棍咧就喺草地度行。咁其實係練到身體大概70-80%嘅肌肉。可以去到有一個即係氣 aerobic 咁樣啦，即係一個大氧運動嚇，係。俾啲掌聲啊！呢個好特別嘅，係啦，我哋好中意做呢啲分享，就係因為有陣時又係分享又係學習，叫樂象行係咪啊？係2支棍咁樣嘅。咁2支棍，我隻腳需要係行嘅，定係真係好似有個碌喺下邊俾你推啊？係用腳行嘅 ，OK。你先學咧行要調教你啱嘅姿勢。係。你有教一啲癌症康復者，亦都有教一啲即係開始有啲恐懼化嘅幫助。
係好好啊，多謝晒。咁咧呢位姊妹嘅分享咧就係佢而家你係準備退休定係已經退休？準備啦，係啊，準備啦。咁可能呢個咧就係擺喺你而家個 list 裏邊嘅其中一個啦。有冇多一位朋友可以分享下？係，請講，弟兄。登到錄啦，恭喜晒！係。有咩目標或者係想喺你嘅人生 checklist 裏邊，喺呢個階段去完成嘅？愛神啦，愛家庭啦，愛朋友啦。係，好多謝晒。咁啊，俾啲掌聲呢位弟兄啊！好，咁一位姊妹咧就示範咗一個叫落象行，另外一位弟兄咧就示範咗咧就係呢度想講嘅叫做具體內容啦。嗱，冇錯嘅，我哋好想做到頭先嗰位弟兄嗰個嘅描述，係咪？但係如果我哋可以更加具體，係寫得出、講得出嗰件事係乜嘢，咁可能咧喺執行上邊咧，我哋會有個目標同方向嚇。因為愛人如己可能好闊啊嚇。譬如我點樣先至叫做愛人如己啊？帶幾多個人信主會唔會係愛人如己？定係我要某一啲社區有啲活動係我自己心好有負擔嘅？咁呢啲都可能係大家可以去具體化嘅內容。另外咧，喺我哋嘅設計裏邊咧，其實完成日期都好緊要嘅嚇。我唔知落象行有冇一個做 coach 啊嘛？你話要考做 coach 啊嘛？係每年有冇話考幾多次試，或者係有幾多個要求嘅？實踐幾多個鐘頭嘅要求？佢都玩咗3年去芬蘭比賽。哇，係芬蘭比賽喎！大家可以聽一聽。嗱，完成日期點解都需要喺你哋嗰個表列裏邊咧？就係如果冇日期，亦都代表咗咩啊？冇完成嘅一日。係啦，咁人都係中意慢慢先諗啦，慢慢搞啦，遲啲先啦，或者有好多中間嘅嘢抖咗出嚟，咁所以有個完成日期咧都好緊要㗎，係啦。咁同埋咧，你見我呢度咧做一個好簡表啫，但係如果大家可以嘅話咧，請你哋喺屋企，或者今日我都見有啲係伴侶或者係屋企人一齊嚟咧，請你寫好呢個1至幾多都好啦，1至10、1至20、1至100，分享俾你屋企人聽添嚇。呢個我哋英文叫 wish list 啦，即係我做咗一個表列，咁然後咧互相監察同埋鼓勵，咁先至有機會咧每次到都會點啊？剔一剔係啦，剔一剔咧會幫助你咧有種完成嘅感覺，嗰種感覺對自己係好好嘅，同埋咧會比較正面啊，對自己有啲我又完成咗一件事啊。因為喺退休之後冇一個翻工嘅指標咧，咁有陣時有啲叫做迷失嘅感覺。但係如果有一啲剔俾你知道我做咗一件咁嘅事，係心裏邊好想做嘅，咁可能幫到大家好多。好啦，咁所以咧亦都為自己打分咯。如果你係我已經有一個咁樣嘅 list 嘅啦，咁咧你可以俾自己高分啲，4分5分。但係你話未諗過喎，今日第一次聽喎，咁1、2分甚至0分都可以，因為係俾自己嘅坦白啫，好嘛？好啦，跟住呢個咧就好唔好意思啦，但係都要講噶啦，就叫長壽潛力啊，唔係長壽潛力股啊，係長壽潛力係啦。咁呢個係咩嚟嘅咧？長壽潛力咧講得咁奇怪咧，就係原來咧喺你哋自己嘅屋企裏邊有冇一位長者？或者屋企人啊，你講得出佢嘅名啦，當然最好啦。佢今年幾多歲？或者佢話走咗啦咁走嗰陣時候幾多歲？可唔可以即刻聯想到？係啦，而你咧作為你本人，你同呢位長者比，你覺得你自己嗰個身體狀態喺佢嘅呢個歲數嘅時候，你係贏佢啲嘅，定係冇佢咁 fit 啦？直接講，舉個例啦，用我自己例子咧，我都中意分享我自己例子嘅。我婆婆走嘅時候係96，我媽媽今年89，咁我估我都有潛力嘅，係啦，我都幾有潛力嘅，係啦。咁我咧就為自己而家嘅健康水平打分，我諗3、4分啦咁。咁大家心裏邊有冇呢粒數咯？即刻俾大家諗下，你有冇心裏邊呢粒數咧？有嘅舉手有嘅。好，請講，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心裏邊？唔係有好多個嘅，有好多個嘅。你覺得自己嘅潛力去到幾多歲咧？過咗8字頭嘅。嗯。又話要翻去邊啊？嗯。好似幾啊？都有8字嘅 ，OK。好。第二位咧，邊位肯同我分享下少少？有冇諗過啊？有啊。係。媽媽就幾歲啦？係。爸爸就有成8歲啦。係。咁我諗我都會即係幾歲？加埋隨意啦，係咪啊？都係好正常啦。OK。嗱。咁我呢度咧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咧，就係無論你用什麼頭先嘅標準，係屋企人都係80幾啦，我90幾啦，或者加埋隨意啦。你而家心裏邊諗嗰個歲數，請你哋加多3至5年 ，at least 最少啊。點解咧？因為多謝現今嘅科技咧，實在太犀利啦。話説啦，李嘉誠咧就捐咗部機俾政府啊，咁跟住咧就射嗰個咩肝癌啦，咁肝癌完之後咧指數就即刻跌到歸0啊。咁呢個大家就知道呢個叫做致癌嘅其中一樣嘢啦。
但係其實講緊唔係治療喎，係防止嗰邊都好強啊而家嚇。譬如食某啲咩健康產品啊，咩食某啲咁樣嘅益生菌啊，大家原來而家我哋先知啊，嗰啲咧腸道係幫助咩啊？同個大腦一樣咁緊要係咪？咁以前唔會知嘅喎，咁而家咧就食咗呢啲嘢之後咧，起碼大家你頭先估計咧一定多3至5年，係啦，再有啲咧長啲都唔定。咁你話我預多咗好唔好啊？預多咗冇壞嘅，係驚預少啫。係咪？咁所以咧，所有大家你哋而家心裏邊打嗰個數目，請打多最少3至5年。OK， 咁你話冇諗過呢件事喎，就俾自己低分啲；有諗過呢件事咧，又幫自己打高分啲啦。好啦，咁有咗呢個歲數就參考咧，以下落嚟咧就係有冇對象做參考嚇？對象做參考係咩嚟嘅咧？咁呢度咧講完，大家唔好嬲我啊！我講嘅嘢就係咧，我哋需要揾一啲身邊嘅朋友咧，你覺得佢嗰個嘅退休生活你係欣賞嘅。自己諗得㗎啦嚇，唔使講出嚟嘅。但係那邊廂咧，必須亦都幫自己揾一個咧，嗰個退休嗰個人，你要話俾自己聽，我唔可以學佢嚇，唔學佢唔代表佢有咩壞習慣，唔學佢可能係佢有一啲嘢佢真係冇為意嚇。包括我講翻嘅又係我自己或者我屋企，我媽媽咧，而家今年89歲，頭先我講咗係啦。咁咧我就要學習佢身上邊嘅係咩咧？佢實在太慳啦。佢個壞習慣就係太慳，咁慳到咧要玩嘅唔玩，要食嘅唔食，要咩就唔做。咁而家咧，佢4月2號嗰陣時咧就啱啱中咗風，係啦。咁而家咧呢邊因為係出血性中風咧，咁呢邊喐得比較差，係啦。但係就係頭先講，現今嘅醫學實在太犀利啦。呢2個禮拜佢又活過來日，而家又清醒晒，又好多叮嚀嘅嘢慢慢出現翻。我哋期待住，即係感謝屯門醫院啦，都照顧得佢好好，係啦。咁佢應該又係可以再活多20年㗎啦。我哋期望即係咁樣啦嚇，係啦。咁所以我想大家係有冇一個朋友，你見佢嗰個嘅退休，你係覺得值得羨慕同學習嘅，話俾自己聽。佢點解有啲嘢值得你羨慕同埋欣賞嚇？分析多啲，分析下點解佢值得欣賞咧？咁但係亦都有一啲人咧，佢嗰個嘅生活起居啊，又或者咧有啲嘢又真係唔應該學嘅，譬如話太大花筒嚇，咁嗰啲又要去了解下點解佢會咁做啦，又或者佢又太過唔識得節制自己生活嚇，飲食唔注意啊嗰樣嘢，咁啊當然喺呢啲過程裏邊，如果我哋係教會嘅圈子裏邊咧，希望藉住牧者啦或者弟兄姊妹互相嘅愛心勸勉啦嗰樣嘢，但係那邊廂亦都要睇下我哋個圈子有陣時未必有咁樣嘅信任同氣氛咧，你可能創造嗰個咯，即係攞出嚟講。俾大家一啲注意提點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大家生活嘅圈子，如果係越互相建立嘅話咧，其實對行成條路係好有幫助。OK， 好啦，咁如果你有做過呢方面嘅做一啲嘅研究或者係分析咧，又幫自己打高啲分啦。咁如果係未有嘅，咁啊今日可以學習下啦。請坐喺呢度都得嘅。好，咁呢個咧就好現實嘅問題啦。去到第5題咯，有冇諗過響邊度退休，同埋咧你退休嘅生活水準係點樣嘅？嗱，呢個問題咧係近年我哋香港人比較多去面對嘅。又做個簡單調查啊！嗱，我放大少少啊，等大家可以容易啲睇。如果當你退休嘅時候，你係揀 A， 簡簡單單夠用就得㗎啦，可唔可以舉舉手咧？好，我哋睇到啦，4個、5個、6個。Okay。第2位，到我退休嘅時候咧，中等舒適啦，無憂無慮就得㗎啦，可唔可以舉舉手？話你有多啲喎，7至11個啦，10至11個啦。第3種咧就係逍遙。旅居想做就做嘅 C 嗰種人啊，好坦白，亦都有6個、7個。問得好，其實就冇所謂嘅。譬如你話我翻大陸玩1日，翻嚟又叫旅居，又或者我真係去日本、加拿大有屋企人喺嗰邊又住3、2個月，又係旅居啊。所以冇所謂嘅，呢個係你自己嘅定義都得㗎啦。不過等陣我哋一齊再講埋多少少啊。最後啦 ，D 咧就係奢華享受啦，唔使慳住使啦。D 嘅啊，普遍都係冇嘅，係啦。係啦，其實係啦，其實心裏邊好想嘅，係咪啊？其實個心裏邊就好想，但係咧個口咧就話得㗎啦，真係做緊嘅。OK， 等陣再揾你分享。好，等陣再揾你分享。好啦，感恩。好啦，咁點解要做呢個調查 A、B、C、D 咧？嗱，真嘅，其實夠膽舉手 D 咧係感恩嘅，同埋咧俾神祝福啦。但係其實我哋心裏邊雖然定咗 A、B、C， 未敢講 D 啫，但係咧行為上唔係咁啊。嗱，其實今日我想俾大家知嘅咧，就係今日我哋做呢個 test 咧，唔係一次性嘅，我係送俾大家係得閒就攞出嚟同你隔離左右伴侶、教會弟兄姊妹、屋企人去傾下。喂，你明明話自己簡簡單單就得㗎咯喎，
你明明係咁講嘅喎，但係食親乜都話嗰間餐廳酒樓唔係幾好啊，嗰間嘢同上次唔係幾好食啊，又話邊個 buffet 咧似乎有特價，不如4個一齊去送一個啊咁樣喎，但係 buffet 送一個都係500-600蚊落樓喎，咁你話簡簡單單喎咁啊咁跟住咧就話唔係咧，其實咧都可以翻大陸平平地㗎，嗱平平地咪好咯，咁我就啱啱禮拜4去咗國內咯，做少少嘢嘅時候就按個摩咧，咁原來都唔知點解出嚟係600蚊嘅，都唔平咁咯，即係我而家又要重新設計過自己退休啦。好啦，咁點解 A、B、C、D 係我哋口講，但係我哋係咪真係有執行咧？其實大家都要留意嘅話自己簡簡單單我問過我啲朋友，喂你諗住點樣退休㗎？我都冇㗎我話其實你退休就可以唔揸車啦，佢唔揸車唔得喎咁我唔揸車唔得嘅咩？香港地喎咁跟住咧佢話其實車咧其實就好嘥油嘅，所以我就換咗電車咯。我話好啊，換電車好啊。咁我話你架屋苑有冇叉位？佢話冇喎。咁我話咁你就換。咁佢又特登要揸去消費完就免費叉電，咁係咪真係慳咧？咁所以咧，其實都要諗多好多步㗎，好嘛？好啦，咁其實咧，點解呢度會講主要想生活嘅地方咧？譬如頭先阿姊妹話，我真係可以舒舒服服去退休喎咁，因為你退休嘅地區咧，的確係會影響咗你嗰個嘅生活費嘅譬如大灣區大家都知啦，咁呢度我唔多講啦。住屯門嘅人仲有優勢添，係咪我自己咧，因為住屯門大嘅，我而家搬咗去港島。我係住係啱啱嘅大斜角咧，所以我係好少上國內嘅調翻轉，我係好少上國內。但係屯門元朗區實在太方便啊嘛，咁所以上國內都好適合。但係原來同大灣區一樣咁平消費嘅地方咧，有個地方舉例啫未必一定係嗰個，就叫檳城大家唔知唔知？檳城嘅消費都係好平嘅，1/3到香港嘅使費住或者各方面嗰啲咧都幾好。如果你係講華語，譬如係廣東話咧，仲係可以即係出街成日唔使講其他話嘅，一個華語已經 OK。OK，咁呢個就係一個地方。第二個地方咧，如果要生活咧，相對自己煮嘢食嗰樣嘢咧都好平，但係千祈唔好出街食。嗰度係英國嘅什麼區都係咁樣噶啦，即係自己買嘢係好平但係咧你一出街食又好貴。咁所以你住嘅地區其實係好影響你未來個設計。咁你話咁我就兩邊住3邊住啦，咁但係個車費就要留意啦，或者機票就要留意啦。咁嗰啲就係一啲隱形嘅成本啦，都會影響咗我哋設計住嘅地方同埋生活嘅內容。咁所以呢度咧，其實揀住嘅地方咧，係會幫你哋快啲用晒個退休金定冇咁快嘅。係啊，真係㗎，燒錢啊，係啦，冇錯啦。